想唔想有錢啊？你哋？呢個咩問題？本身都有錢，不過好似你咁有錢咧都算係。我哋唔係淨係要做有錢人，我哋要做富人、富者。做富婆，其實我想做有錢人多啲。唔係你應該話係已經夠係嘛？即係呢本書我點樣想介紹咧？我覺得好正嘅。我企喺個書局喺度睇啦，成日都好多書教你咩點樣致富啊、投資啊咁啦。但係佢竟然唔係講富者的投資策略，富者的係富者嘅態度。咁啊講關於咩態度咧？全部都係工作啦、投資啦、關係啦同埋金錢嘅正確態度。咁我咪睇咯。咁佢裏邊咧係呢個係一個韓國人寫嘅，都係一個又係老闆啦，亦都係一個幾勁嘅 KOL 嚟嘅，係啦。咁佢嘅出名就係咧，佢好坦率直白講一啲關於成為有錢人啊、點樣投資啊嘅嗰啲嘢咧，全部都係好叫咩？好貼地咧，係好貼地嘅。咁佢帶出咗一樣嘢，我睇咗個頭咧，佢個頭開得非常之好，所以我就決定買落嚟啦。佢就話富者係乜嘢先？咩叫富者？嗱，你哋諗啊，即係平時講富者淨係有錢人咯。Patrick Sir 啊，唔係嗱，你咪淨係會諗有錢咯。唔係，我都覺得即係點解係 Patrick Sir 咧？咁佢有錢之餘咧，佢係人際關係方面咧，佢又好有見識廣博啊嘛。而我認識嘅佢近年咧，即係一開初咧都時間管理得唔係幾好嘅，但係之後依家開始咧，我見到佢都冇咁焦慮啊，唔夠時間陪個仔啊，唔夠時間咩啊，其實佢就即係開始時間都管理得好咗好多。其實呢個係涉及心態嘅，所以咪態度咯。心中有富啊你。其實咧，佢就係帶出呢樣嘢啦。佢話：喂，其實佢呢個佢做生意嘅，佢話佢一直以嚟係認識好多有錢人，好多做生意嘅人。佢話：但我發現咗有錢人唔等於富者。咁佢個定義咩叫富者？一講完咧我就明啦。佢話：我覺得佢以定為咧就係有3樣嘢係能夠做到自由嘅。咁咩自由咧？嗱，佢整個表出嚟。時間自由、關係自由、資本自由，3樣嘢都存在先叫富者。咁一講可能你就會明噶啦。嗱，先講資本自由先啦。我都講咗錢先，因為有錢啊嘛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咩叫資本自由咧？有種人都係叫有錢嘅，譬如有好多嗰啲叫 professional 啦，或者名醫啊、醫生啊咁，但係佢哋係唔停得落嚟嘅，好忙嘅。佢個資本佢係來揾錢就係一定要返工，一定要揾好多錢。然之後佢使亦都使到好多錢，因為佢要 sustain 佢嗰個 lifestyle 啊，買靚車、買靚錶。好多外國人都係 exactly 冇錯。咁佢唔係資本自由，點解？因為佢冇得停落嚟，佢個資本佢個冇更多嘅錢咧，係我唔使做嘢都可以用嘅。手停口停，手停口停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另外第2樣時間自由，繼續用佢做例子都啱啦。有啲人咧得個忙好揾錢，但係冇時間花錢，係啦。佢舉咗一個例，佢認識有個有錢人老人家，一世好努力揾錢，好有錢，即係做生意忙到咧，同屋企人咧係冇時間見面嘅。咁你想象呢種有錢人，佢同屋企人冇時間見面，有仔女有剩，即係我冇時間接觸佢哋，其實大家之間冇乜嗰種 bonding，真係好感情嗰啲啦。冇啊，一路老咗都唔係好好關係，跟住個個就係等佢謀佢副身家，得個錢字咯，冇錯啦。佢話佢自己成世咧又冇去點樣使錢，就淨係就揾完啲錢就係死咗之後咧就係啲後人喺度爭啦，仲要爭啊嗱，即係咁佢話佢根本呢種唔係富者咯，即係佢都冇時間自由，係啦，佢直頭冇嗰個時間去使錢享受。跟住第3個咧，關係自由，我覺得哇呢個係我覺得我最欣賞嘅，因為嗱我都叫做生意啦，我都係咁即係都識好多人，我發覺有好多人其實係擺脫唔到關係呢樣嘢嘅，真係嘅富者。我唔使下下又要俾面呢個嘢，俾面嗰個，你叫我去食飯，我又要去，又即係我唔需要有呢啲枷鎖嘅。娛樂圈好多人都係貧窮，因為關係自由係做唔到係嘛？但係我覺得我已經做到關係自由，即係唔需要有錢我都啱，冇錯，心態嚟嘅咋，係啊。其實乜嘢係擦鞋？你可能調一調個心態就唔係擦鞋嘅啦。嗱，譬如舉個例，阿經理人咁樣，我要擦佢鞋咁樣，點擦鞋啊？請佢食下飯咯，新年派下利是咯，即係咁嗰啲。你用擦鞋嘅心態，你就係擦鞋咯。但係如果你調一調個心啊，諗下經理人平時真係幾好喎，好辛苦喎，佢真係對我好好喎，我覺得佢都算幾關心我喎。唔得，我真係要請佢食飯。成件事唔同晒㗎咯。呢個咪就係個心態咯，係咪？係啊。同埋有一樣嘢就係，即係我哋頭先食飯都有講啲是非嘅，唔識做。有時候有一啲行為，你會覺得，嗰個人唔識做啦，大粒嘢叫你留低一齊食飯，跟住你又話要去補妝又走咁樣嗰啲啦。但係唔識做係講緊。你唔知道佢嘅 intention， 然後你做咗一啲唔啱嘅嘢。但係有一啲人咧，就係我明知你嘅 intention 係咩，我明知我係可以留低同你食，然後去博取你嘅一啲信任，但我選擇唔去做。呢個係有嗰個分別，而我覺得呢個分別就係嗰個關係自由咯。啱啊，冇錯啊，講得好好，係啊，即係。係啦，講緊你啊。唔係，唔係，即係咁人係
其實人生係不斷喺度選擇啫嘛，你自己諗係咪先？係啦，你講緊關係自由其實都係一種選擇啫嘛。因為有種人佢要 sustain 住佢嘅嘢，佢係要靠住關係。咁佢咪冇個自由咯？佢會覺得我一唔咁做，人哋就唔俾我噶啦，冇嗰個就冇嗰個機會，我一冇個機會我就冇噶啦咁樣。你將個價值擺咗喺個關係嗰度，冇錯啦，唔係自己嘅價值。冇錯啦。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哇，我睇完之後覺得佢好好嘢，係冇錯。我哋而家佢講富者，大家如果真係睇埋呢本書咧，就唔好 expect 晒佢有嘅，佢又會令你變有錢嘅。呢本書一定係會想有錢啦。嘅關係自由，I don't care。但係唔係佢你做咗佢講嘅嘢，其實深刻都係引導你去做有錢人，真係嘅。係啊，其實你諗下，其實有好多人，我淨係識成日去擦鞋啊，點樣啊咁，其實你點會係真正做到有錢人咧？其實全部真係做到有錢人成功嘅人士，其實佢係對自己係有一種好強烈嘅自信心，係咪先？佢哋睇啲嘢都唔同嘅。因為咧，佢咧呢本書咧，其實係分咗好多個 chapter 啦。每個 chapter 咧係會講每個態度嘅，即係可能第一個 chapter 係富者嘅定義，咁頭先講咗啦。第二咧就係叫基本態度，即係一個富者嘅人平時應該基本有啲咩態度。跟住 chapter 3咧就係工作嘅態度，係咪啊？跟住譬如喺做打工啊，喺個職場時候嘅態度，做生意嘅態度，對關係嘅態度，對金錢嘅態度，佢係用咁樣嚟分嘢嘅，係啦。仲有投資的態度咁樣。佢咧就係講富者嗱，佢用富者同貧者，大家當然啦，睇書就要明人哋寫嘢嗰個道理啦。佢好簡單界定貧同富咁，但係大家明白唔一定係代表真係貧窮啦，即係佢係叫做思想貧窮係啊。佢就話咧，有啲好叻嘅人咧係點樣？譬如你頭先講，佢做一樣嘢，譬如佢話開間餐廳，譬如有啲人係做飯團嘅，咁佢做飯團去賣，跟住賣，咦麻麻地喎生意咁樣，哇啲飯團都冇乜人買啊！佢話貧者通常會點諗嘅？真係好多人係咁諗啊！係咪我買埋飲品先增加收入，加啲飲品先，跟住淨係飯團可能唔夠，咦咁買啲小食先，煎雞翼、炸物咁樣。你知唔知佢意思係點解？佢就係你其實不斷將你自己本來做緊嗰嘢係咁 distract 啊，係咁用其他嘢嚟補救。佢話真係勁嗰啲人咧，其實你開頭一 suffer 咧，唔係就即刻跳去第二樣嘢度。個飯團唔得喎，係咪唔夠好食咧？我點要鑽研個飯團要好食啲，再研究個飯團，再研究個飯團，係咁研究做到佢最好咁樣，跟住就啲生意嚟啦，係啦，即係而唔係好快就放棄咗我個飯團唔得啦咁。喂，我覺得呢個又係好正，好多人真係行咗前者嘅，係啊。同埋即係講到堅持呢樣嘢，我覺得佢 Chapter 3咧講嗰樣嘢就係富者不會挑工作。呢個即係年輕人咧，一定係會經常面對好多選擇。要做邊一份工啊？我要唔要開始做乜嘢啊？咁樣啦。但係其實咧個重點唔係你揀咗邊一份工，揀咗邊一條路，你會成功，而係你揀咗嗰一條路之後，你做啲乜嘢，做到佢成功，做到佢成功為止。因為每一個行業一定有成功嘅人，亦都有失敗嘅人。你就係要做你嗰個行業成功嗰個人。所以我覺得佢入面咧，因為好多呢啲致富或者富者嘅書啦，佢成日都會同啲人講：唔好打工啊，一定要做自己生意。但係佢入面係有講，如果你真係打工，點樣可以成為一個富者？冇錯。佢有一個 chapter 都係類似嘅，呢個 chapter 其實好 resonate with me。勞動所得是必要的，因為我哋而家新嘅 generation 咧，要覺得坐喺個電腦嗰度玩下股票啊，或者passive investing 投資下就可以攞到收入，就可以係富者可以賺錢。但係其實唔係嘅，我哋係要一個好 steady 嘅 income， 係要做工，真係要做。咁跟住呢個 steady income 咧，先至 provide 到你一個穩定嘅收入啦。咁跟住你可以將 part of 嘅收入去投資。佢意思係咧，其實我記得佢講咧就係唔好做全職投資者。係啦，佢咩意思咧？而家係真係好多開始啲人冇嘢做嘅，咁佢冇話全職就喺度玩股票咯。喂，日日 day trade 啊，點樣買 bitcoin 啊咁樣。佢話咁其實有咩問題喺度咧？其實嗱，首先你其實一路減少緊自己嘅個勞動能力嘅，你又脫節啦，同個社會你冇做嘢啊嘛，係咪先？你以為自己去投資就得啦？其實佢話佢建議人應該點咧？我要透過日日做工做事嚟滿足自己嗰個基本需求先，係咪？即係譬如我份人工滿足嗰個基本需要，投資係令我賺取令我更富庶嘅額外嘅財富，係啦。點解唔好淨係用投資咧？因為首先冇人話投資必贏噶嘛，呢個第一啦，係咪？你純投資咁你今日唔贏咁點咧？你咪一路得個 pool 咁，跟住輸咗錢咁你點咧？你冇嘢一路入嚟啊嘛，係咪一個 steady 嘅 income 一路入嚟噶嘛？嗱，呢個第一路。第二，頭先你嗰個 point 就係乜嘢咧？我舉個例咯。如果你而家因為一路冇收入，咁你要一路用錢嘅，咁你係咪真係好急用錢啊？你好急用錢，你自然想投資嘅會點啊？會 take risk 㗎，開始係咪啊？你就唔係會左右咗你去決定嗰樣。譬如有人講話，喂，而家呢個可以賺快錢，或者嗰度可以升得快，你咪會向咗嗰邊咯，因為你要滿足你而家嘅情況啊嘛。咪呢個真係 good point 嚟㗎，係值得講㗎，係
係啊，因為真係越嚟越多呢類人嘅，我發覺而家係。因為而家好快嗰啲 Bitcoin 啊，it's like you know one day you can get rich，right？但係你有冇聽過慘在就係個個爆升咗 Bitcoin 嗰啲，大家 po 出嚟講，但係衰晒嗰啲冇人講啊。梗係唔會自己走出嚟講啦。冇錯。嗱，跟住同埋佢咧，我覺得佢即係點解我話佢都會係教緊你去致富咧？大家我哋都接咗好多啊。譬如呢啲嚟啊，佢第一樣都係叫你其實都係要讀書咯，係咪啊？即係睇多啲書啦。即係呢個我哋唔使講，我哋都講好多啦，係咪先？係啦。跟住我都好欣賞，好多人都成日要成功人士都係要講呢樣嘢嘅，即係持之以恆啊，即係 consistency。即係其實我哋講嚟講去，想成功係無論嗰樣嘢係幾細都好，你枕住做就得㗎啦。其實你做 training 你係最清楚講到呢樣嘢㗎。其實我有啲時候我真係唔想去，或者係我受傷，或者係今日跑得好慢咁樣。但係你 show up 已經係 show up 就得啦，冇錯啦。啦。全部成功人都係咁嘅，即係你總之 show up，just show up，日日做，你會嗰個走咗出嚟嗰個成效咧，你會好得意嘅，你感受就咁普通人感受唔到嘅，係啊，即係你日日有少少嘅 percentage 嘅進步嗰下嘅威力啊，其實 apply 喺好多嘢，你做嘢又係投資都係，永遠啲人一講投資，你估係諗咩啊？就係喂邊隻股票可以令我好快賺好多 percent， 但係真係識投資嘅人其實唔係咁樣嘅，佢係我邊一隻股票佢枕住年年都有5% 回報，已經好好㗎啦。每年5%喎，你複息效應下就好勁㗎咯喎，每年10%嗰啲更勁㗎咯喎咁。但係有好多人唔係㗎喎，投資唔係應該我一買落去2倍嘅咩？即係咁樣係叫投資喎，係咪先？我之前係有個 401k 嘅，即係美國嘅retirement fund 啦。咁跟住我嚟香港之前咧，我就like I put all my retirement fund into the stocks and whatever。咁跟住我好耐冇睇啦，like 6-7年。啱啱睇咗係 double 咗，我 just like oh my god I should have put more in，you know。但係呢個係要有耐性，有耐性咯。富者係睇到啲事情嘅核心，佢係睇到係要耐性先至可以 grow 到你個 wealth 咯。冇錯啊，冇錯啊。佢呢個講咩咧？嗱，即係佢話咩啦？即係我都值得講。佢話不因有趣而建立關係。其實佢想講乜嘢咧？我哋有好多人咪會人哋叫你去啲咩活動，你又去啊？唔想去你又去啊？咁樣嘅。咁佢話咧有好多人咧，大家出嚟聚嘅嘢咧係通常係以興趣走埋一堆嘅。係咪先？咁啊，以興趣走埋一齊出嚟，譬如大家中意飲酒，咁咪走埋一齊咯嚇。自己大家一齊中意踩單車，走埋一堆咁樣。佢根據佢講咧，好多叫富者嘅人咧，唔會咁浪費自己嘅時間，唔會因為興趣而走去亂同人哋建立關係。佢話甚至連同學會有時都唔係好參加。但係咧，佢入面講有一樣嘢咧係好啱嘅，富者唔會去啲同學會咧。係因為佢通常去完之後咧，會有好多請託啊。我唔算係好富者啦，但係咧，我都係每次去完同學會之後咧，就會衍生好多唔同嘅去邊度 sharing 翻嚟做乜嘢可唔可以幫我教呢樣嘢咁樣？但係全部冇錢嘅。即係我唔係吝嗇嗰個錢唔錢嘅問題，而係你 expose 咗自己俾呢一班人睇到之後咧，佢就會無限咁樣去消耗你嘅時間。係，唔係除非你咁啱遇上一啲人係睇到你嘅價值，係啊，佢跟住揾你幫手一啲嘢係突顯到你嘅價值嘅，而唔係 abuse 你嘅。係啦，的而且確係有嘅，但係咁因為我而家仲細啊嘛，但係富者嚟講嘅話，大部分你嘅價值都係高過其他人啊嘛，咁嗰個人揾你嘅時候就係消耗你嘅價值咯，即係唔好講錢啦，其實你時間都係一個好重要嘅 asset 嚟㗎嘛。嗱，不如我應該咁講。你又唔好誤解咗佢，佢叫你即係唔好去，逢係唔好做一樣嘢咧。佢唔係叫你真係完全唔做，唔好成日做啫。其實人嘅關係都要珍惜嘅。其實一個人咧，你如果睇過另一本書咧，我唔記得係咪 Tipping Point 定係咩，咪講過咯。我哋其實 close relationship 嘅人咧，大約150個已經好多㗎啦，真係嘅。咁你如唔係我講即係近啲有接觸啦嚇，係啊。咁其實佢話150人，喂，你其實你好將啲關係全部擺晒喺呢類人咧，其實對你冇幫助嘅。你仲去玩去食嘢咁樣，係咪先？係。之前都有講過咧，就係如果你留喺你嘅 comfort zone 入面成日同你 comfort zone 入面嘅朋友 hang out 啦，其實你冇擴闊到你個圈子咧。即係譬如我依家我要揾一個女 artist 好靚女嘅，去幫我做代言咁樣。但係原來你呢個 comfort zone 入面全部都係呢啲女仔嘅，咁佢都唔會揾你啦。但係如果我去咗唔同嘅地方識唔同嘅朋友咧。咁佢哋要揾一個女 artist 嘅時候，我哋就識一個。我明你講乜啦，冇錯啦。所以係有時候唔好淨係群喺嗰班人入邊咯。冇錯冇錯。And there's a saying like you're the reflection of the 5 closest people that you hang out with。所以其實如果佢哋嘅個 reputation 唔好啊，或者性格唔好，咁等於你都係同佢哋一類人嚟㗎啦。係。所以你要好小心，好 careful 地 choose your circle。我好似聽過呢個，即係咩？You become the sixth 啊嘛。呢個係我第一次聽過。係 same concept 係咯。